邪惡廚師嘅名，佢中意用美食卡嚟作惡，目的係用食怪嚟統治全世界。佢已經將世界遊弄到體無完膚。但係呢個時候有個勇者挺身而出，佢就壓死咗爸爸醋杞子。佢聯絡各方力量消滅冬菇牛。加油啊，爸爸！我要整出最強嘅食怪，我一定會打低個無惡不作嘅冬菇牛㗎。揾出絕技嘅竅門。呢一隻就係扁老婆介紹俾我哋嘅中外聞名嘅修行聖地，格鬥嘅料理場，少林寺嚟啊！應該係啦。你哋如果想提升料理力量，就要去少林寺啦。嗱，呢一張就係地圖，但係喺少林寺修煉好辛苦噶喎。阿善，我唔理喺少林寺修行有幾辛苦啊，我決定要試下噶。嚟啦，大家，我哋一齊入去啦。請問有冇人啊？講開又講啊，唔知呢個道場嘅主持人包包伯係一個點樣嘅人呢？既然扁老婆話包包伯係佢個老友嚟，咁即係話佢就係個超級怪人，一定係個好固執嘅老伯啊！唔可以咁樣噶，你哋絕對唔可以咁大膽叫呢度嘅主持做固執嘅老伯噶。如果激嬲咗師傅嘅話，會好大件事噶。唔使講多無謂嘢啦！啊，程師傅完啦！你就係阿善啊！啊，我知係啊。原來係師傅大人啊！我嘅好徒弟啊！師傅大人啊！我嘅好徒弟包包伯好耐冇見啦喂，家伙，太過自我陶醉啦！師傅大人在上，我哋好耐冇見咯。係啊，你睇嚟都幾精神喎，包包伯。係啦，你叫阿善嗬，聽埋你好似想入嚟修行喎，係咪真噶？係。相信扁老婆都已經同你講過噶啦，喺我呢度修行係好辛苦噶喎。請俾我喺度修行啦，我求下你啊。咁你就整樣嘢俾我食埋先啦。我試過味之後，就會話俾你知，你適唔適合喺度修行啦。冇問題。加油，哥哥，整啲出色嘅料理出嚟呀！好啦。大哥哥，你表演時間啦！啱你。好啦，我就整我最拿手嘅炒飯啦！緊團飯，流動廚房。哎呀！隨便啦。好啊。想話好味啊你。正話我興奮過頭啊！搞到扭親嚟腰骨都唔知。阿善啊，我就俾你留喺少林寺呢度修行啦。只不過咧，我哋呢度嘅規矩好嚴噶喎。我會努力噶啦，我唔會有半句怨言噶。無論如何，我一定會撐到最後噶。你唔好忘記，你曾經咁講過。好啦，打開廚房嘅大門啦。好犀利
又係呢班人喵！大家聽住，就係新嚟嘅阿善啦。犀利啊！大家競爭嘅意識都好高。啊！你點解三隻都喺度嘅？哼，你嚟呢度做咩啊？我問你喺呢度做咩就真啦。乜唔可以留喺屋企嘅咩？係你屋企？呢度係我屋企啊！我係蕭林子嘅第41代傳人，係咪啊，爺爺？咩話爺爺？孫就係我嘅孫嚟嘅。係你個孫？啱啲。孫咋，其實我一早咧就想將蕭林子交俾你噶啦，但你嘅修行仲未係好夠，你要學到呢度道場嘅秘技，先至可以成為呢度嘅主持人嘅。係咁啊，你就快啲教我呢度嘅秘技啦，我想學啊！佢係會喺呢度修行一排嘅新人阿善，你哋教下佢呢個道場嘅規矩啦。係。好啦，繼續練習啦。係。哥哥，咁你要加油啦！你呢個固執嘅老伯，咪當我冇到喎！犀利啊！原來呢個阿善係咁樣嘅來頭嘅。我同佢有緣，所以咪一齊上路咯。佢令我諗翻起以前啊，而家我腦海裏邊咧浮起以前我同扁老婆跟師傅學嘢嘅情景啊，嗰段日子真係令人好難忘啊！好對唔住啊，師傅，原諒我啦。哎呀，唔掂啊，我捱唔住啦。激氣啊！我唔會再咁練習噶。喂，阿善，你唔係想靜雞雞逃走係嘛？應該我問你想去邊度啊？做咩啊？我哋係蕭林子18銅人，我哋唔會俾任何人私自逃走嘅。都係唔好笑佢哋住，趁呢個時候問翻本秘笈先。咩話？你想偷走卷秘笈嘛？咪咁大聲啊！只要我哋學到秘笈裏邊嘅秘技嘅，我就係世界上最強嘅美食鬥士啦！可以做到最強嘅鬥士，係咁我都要學啦！咩話？有人想嚟偷卷秘笈啊？係啊，件事搞到我咧周身都唔得閒。我相信咧已經有人混咗入道場，想偷呢一卷秘笈噶啦。為咗防止嗰啲想偷秘笈嘅人進入道場，我已經派咗最大力嘅18銅人把守道場。原來收埋喺嗰度，卷秘笈係屬於我噶啦。我唔練啦，咁辛苦嘅修煉，我冇辦法捱得住。哎呀，又係你啊！我哋係蕭林子18銅人，我哋唔會俾任何人私自逃走嘅。全靠佢哋引開啲守衛，我就有機會攞手嘅啫。
嘅寶物嚟，唔可以俾人搶走噶。好啦，隻腳膠箱俾我啊！絕對唔可以交俾你。喺呢個箱裏邊收埋咗我哋蕭林寺道場世代相傳嘅秘笈喺裏邊嚟噶。你哋頭先食嘅芝麻湯圓裏邊有迷藥，食咗會瞓覺噶噃。點會咁樣噶？點算好啊？我哋兩個負責守住卷秘笈，唔可以瞓覺噶。卷秘笈咪我噶啦。咩話？卷秘笈俾人偷走咗，真係冇咗啦！今次冇啦，冇咗呢卷秘笈咧，我哋間少林寺一定會玩完。係啦，大王啊，我已經照你嘅吩咐偷走咗少林寺嗰本秘笈嘅啦，喵！你做得好好啊！下一步就照原定計劃去接收少林寺啦。知道，大王。爺爺，我哋卷秘笈係咪真係俾人偷走咗啊？個賊咧，究竟係咩人做噶？有冇人啊？喵！吓？呢把聲係。係未啊？未啊！你聽到講完嘢有個喵字就已經知道係邊個嚟啦。講嘢有個喵字係咪唔得啊？喵！喂，你嚟我哋道場做乜嘢啊？我係嚟接收道場嘅喵。咩話？由今日開始呢座少林寺就係我哋偉大嘅冬菇偶大帝嘅物業啦。呢度咧將會成為美食卡軍團訓練精英部隊基地啊！你話咩話？我係絕對唔會俾你哋咁做嘅。你哋無謂抵抗啦，顧咗個老伯，我哋已經落到你人人嘅喵。手上揸住呢卷秘笈嘅人就係道場嘅真正主人啊喵！好啊，居然夠膽當面咁樣嗌我最憎人叫我顧得老伯噶啦！哎呀，原來俾人偷咗秘笈係事小，俾人嗌做固執嘅老伯先至係大件事嚟啊！我實在係忍無可忍啊！你冇事啊嘛？一個又老又弱嘅固執老伯可以守得住道場咩？嚟啦，正正你快啲將道場交俾我啊喵！你唔使擔心噶，爺爺，我一定會幫你搶翻件秘笈翻嚟嘅。少林寺嘅秘技係我學噶，我都幫你哋手搶翻卷秘笈啊！有咗卷秘笈就學到秘技，咁我就係最強嘅美食鬥士啦！你哋憑咩本事想搶翻我手上呢卷秘笈啊喵？姐姐仔，我哋嚟一場比賽嚟決定秘笈係屬於邊個啦！咩話？咁我咧，邊個打贏嘅卷秘笈就歸邊個，咁比試公平啦。亦話係你明知一定唔夠我打，所以唔敢應戰啦吓！真係佛都有火啊！日月同你打過，如果你輸咗，就唔好咁多嘢講啦吓喵！我係孫咋，咁我咧，我點啊？格鬥賽開始！快啲啦！我呢個食慣係由芝麻湯圓變嘅芝麻紅。我就係芝麻紅。咁我都出手啦，由肉包變成嘅肉包好嘢啊，肉包啊！哎呀，肉包啊！我係芝麻紅。好嘢啊，得咗啦，贏咗啦！我個芝麻紅贏咗啦，卷秘笈同埋道場都係屬於我嘅啦，喵！咪使旨意啊，出嚟啦，炒飯盒！
多隻出嚟，結果都係一樣嘅啫。我嘅芝麻紅係最強嘅，我收拾佢哋兩個啦，芝麻紅。炒飯啊！既然係咁，嚟啦，新鮮滾熱辣小馬雖然外表好可愛，但佢戰鬥能力好高啊！小馬俠，好厲害啊！呢隻芝麻紅太強啦，咁落去炒飯盒、燒馬盒同埋肉包盒都會輸噶。孫澤、必頓嚟啦！我諗我哋要一齊為我哋嘅食怪加料先至得啊！知啦，係咁嚟啦，一齊增加力量，嚟啦！中華4000年三重攻擊！得咗啦！爭少少啊，我就可以贏到佢哋啦，喵！格鬥比賽我哋已經贏咗啦，你應該俾翻卷秘笈我哋。我格鬥比賽打輸咗，咁又點啊？總之卷秘笈喺邊個手上面呢？呢度就屬於邊個嘅？呢一座蕭林寺係偉大嘅東姑敖大帝嘅，你哋班人好即刻離開呢度啊！可惡啊！做親咩都係咁卑鄙嘅。講得一啲都冇錯啊！未啊，佢唔單止個樣生得古怪啊，而且佢做親乜嘢都係卑鄙無恥噶。啱，咪咁多聲嚟喵！未啊，俾翻卷秘笈我啊！我哋一早講好咗噶嘛。講好咗點啊？我中意反口啊！喵！可惡啊！未啊！總之冇得傾啊！好啦，你哋要即刻離開呢度啊！喵！你手上卷秘笈係假嘅。你手上嘅秘笈其實係假貨嚟。你喺度講乜嘢啊？喺呢個時候你先至亂咁噏嘢嘅。你認為我係亂噏嘅，可以打開嚟睇下噶。點解我發咗喵？點解咁會咁樣嘅？哎呀，又似你話夠膽呃我，咁叫做秘笈咩？你班人因住之後啊！咁解啊！我哋係蕭林寺18洞人，我哋唔會俾任何人私自逃走嘅。你哋唔好追嚟啊！快啲走啊！唔好追住我啊！喵！唔好追啊！卷秘笈點解會咁樣㗎，爺爺？想知道點解卷秘笈係空白嘅？冇錯，我哋蕭林寺世代相傳嘅秘笈上邊係乜嘢都冇嘅，因為所謂嘅秘技係要用出嚟至有意義，就算寫到天花龍鳳都好啦，不過係得個講字嘅咋。所謂嘅秘技係要用得到，至有意義。阿仙，你試下整多一次你嘅炒飯啦。點解把刀輕咗咁多嘅？點解會咁嘅？啲手指同手臂好似自動識做嘢咁。1、2、係啦，原來因為咁嘅。嚟啦，整得啦！隨便啦。又扭親腰骨啦！好味啊！幾好啊，都算唔錯。得咗啦！但係咁樣喎，阿仙，
你嘅廚藝咧仲未夠火候噶噃，你要繼續留喺度修煉下先得噶。我唔想再留喺呢度修煉啦！我決定咧出去外面嘅世界睇下，我要同多啲美食鬥士切磋技藝，等我快啲成長啊！講真啊，我真係怕咗蕭林子嗰18銅人啊！我哋係蕭林子18銅人，有事嚟啦！多謝你嘅關照。好好保重啦，包包白。係嘅，師傅你都保重啦。再見啦！再見。孫澤，你想去邊度啊？放開我啊！我都要出去外邊修行啊！修行要留喺道場啊！唔制啊！唔制啊！再見啦，孫澤！我哋再見啦，阿時。好啦，再見啦，孫澤！我都要出去修行啊！冇得傾啊！